同你講啊，真係嗱，男士以形補形，係啦，女士男士以形補形，哇，女士食咗滋陰真係好滋陰啊！做冬啦，或者譬如話你新年咧，譬如有個花膠有刺，去煲個湯咧，係成件事有感覺唔同。即係譬如話你到時每一碗湯有嚿刺，有個花膠，加粒紅棗點綴下，哇！成件事不得了啦，係嘛？大富大貴啦！嗱，呢一個叫做牙揀刺。我成日以為啲刺出面係好貴嘅，即係呢個一定要買呢個。你見唔見到？哇，10寸啊有係嘛？10寸，哇10寸啊，同埋咁樣擺咗出嚟係咁大塊。你見唔見到我成個 size 入邊咧透明嗰啲一支支擺咗出嚟？哇！呢個好豪華，好奢侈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好係一梳梳啲刺喺入邊咯，係咯，哇勁！一個710蚊嘅喎，係啊，真係咁平啊！我呢個起碼出面1400-15蚊呢啲冇得走噶咯。哇，呢個你710蚊樣啦。首先浸一浸佢，跟住之後就蒸，你又可以加啲薑啊，加啲葱啊，我嚟辟聲。蒸完之後咧攞出嚟就浸咯，浸佢過夜，咁就 OK 噶啦，係啦。你見唔見到呢一包咧？呢一包咧亦都係半斤裝啦。哇，其實半斤都有排食，咁鬼大包。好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呢度有8支，係啦，即係圍上嚟50蚊到50零蚊到一支，係啦，食個豐富嘅早餐。海參咧，無論對男性也好啦，尤其是男性容易腎虛啊，呢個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精力充沛食完之後，男士就補腎，女士就滋陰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你頭先咧呢度咧，老闆講得啱咧，就係當早餐食，低脂低卡滋陰，係咪？你一條，你畢竟你一條咧，你心諗哎呀一條夠唔夠飽啊？同你講啊，發咗出嚟咧嚇死你，真係好大條，你肯定食唔晒啊！真係個降三高啊，譬如血管入邊嗰啲血脂咧，即係嗰啲脂肪都可以帶走，血管入邊嗰啲膽固醇咧排走，好有益㗎，仲要咧係零脂嘅喎，減肥啊，係啊，哇！所以我覺得早餐我多一個恩物啊，係啊，譬如我飲個 MGT 咖啡，加半條海參，哇，威猛咯啩！哎呀咁細條，夠唔夠食㗎？哇！你發咗出嚟啦，不得了，超大，你見唔見到？係啊，幾大啊！不得了，你有你個細條。你係發到咁大喎，大概咧15至到21支就1斤，咁你半斤，我呢度數過咧就大概8條。當然你有陣時候你收到係斤斤大細啊，有啲細條啲咧，你可能有10條11條都唔出奇嘅。關東參呢一個，喺呢個好香嘅呢一個，一包咧就200克，200克咧大概1斤咧有120頭咯。咁呢度係200克咯，200克就呢個數量。你會以為覺得好細支係咪？你會過嚟覺得心諗咁鬼細支咩？原來我嘅手指係2格嘅啫，跟住發咗出嚟係點啊？發出嚟咁啊！你見唔見到嗰度嘅都咁大？你見唔見到個對比啊？所以你唔好以為好細，佢發出嚟好大。我呢啲咧早餐就真係可以一支一支咁樣食咯。嗰一支咧就大概可能50蚊到咁大支，但係呢個咧大概60蚊到咧就細支啲。但係你當係一個強化嘅進階，所以你哋唔好覺得細，因為呢個咧你發5日咧佢就會變到咁大支咯。一隻嘅行咗，你見唔見到？你見唔見到咁樣？佢雖然入門價個價錢貴啲，但係咧佢每一隻佢一包咧大概30零40隻啦，佢一包係大概200 gram 到啦，30零40隻啦，隻嘅圍起上嚟都係50-60蚊度咯，係得試下咁樣。同埋你冬至啊，同埋你新年咧呢啲咧又係必備嘅。我有啲客人咧佢未必係想食冬菇扒，佢諗住我嚟煲湯啊或者炆嚟食嘅，咁咧我哋可以揀呢一個比較中 size 嘅冬菇咯，中厚身㗎。呢個咧呢個係中平時即係之前我介紹嗰啲係可能咁大隻嘅，咁呢個咧比較咧中 size 啲嘅，比較性價比啲啦。同埋你睇下佢側邊，呢幾鬼厚肉。應該係咯，好香啊，好靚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你睇幾厚身嘅冬菇，係啊，係好香㗎。同埋佢個丁又幫你切埋咧，咁你成壇嘢都係冬菇嚟，佢連個丁啊、隻腳啊，你唔見到？幫你直情啲腳咧幫你剪走咗。唉，呢個價錢真係啦 ，G1 70蚊㗎啦。呢一個如假包換嘅真發菜，同埋出面發菜賣好貴啊！哇，呢度發菜一包100克爽口啊，唔會一劈劈嘅，佢爽口㗎，仲要係100克咯。冬至可能食一卷，新年年三晚食一卷，年初三食一卷，一包可以食到3次。你唔使好多嘅，需要加一啲落去噶嘛，即係發財好事啊嗰啲咧，110蚊。出面咧，如果依一包呢個份量咧，你冇200蚊以上，你係一定買唔到，係一定買唔到。發菜咧，佢好爽啊，唔會一劈劈噶，係啊，同埋佢一定係真發。呢個係有1斤，有差唔多200粒，呢195蚊一包，勁香瑤柱味，哇，真係好香啊，真係細，我覺得。佢都唔係好細粒嘅，係嘛？呢個半斤係啦，195蚊一包，一包裡面300 gram 係啦。如果你想買大粒少少嘅，咁我都揀咗呢一隻日本原貝，佢係中 size 度啦，200 gram 260蚊，200係啊，抌幾粒落去咧，個湯就唔同味，好味好多。可以揀呢個 I1 195，又或者揀呢一個 J1 係日本嘅原貝啦 ，ESMA 嘅呢個就260。總之咧，你做冬啊新年咧就一定係必備，一定要有原貝噶啦，呢個係。